大家就進行推沙行動啊！喂，你咬住個泵啊！咬住個泵。摸咗佢，喂！藍色邊摸得㗎？藍色摸得㗎喂？唔係啊！我攞塊面度啊！踩個泵。我都係建議用埋。我忍唔住堆埋一份啊！不要攞翻呢啲。喂，踢手先講嘛。我係第一唔好踢我邊度。唔好踢落去，唔好影響佢個樣。唔好報。死人係唔識扶㗎。你死啦！唔好佢。俾啲氣。試下先，得唔得？有冇氣？有冇 ？OK 啊嘛？咁都嚟嘅。擦鼻哥，喂擦鼻哥喎，唔係咩？好撚攰。哇，好多。我哋小心啲啊。你唔好講嘢咪得咯。佢要戴翻副眼鏡啊！俾毛巾冚住塊面啊！喂，俾條毛巾我落咁樣要乜撚嘢？係咪啊？要啊！俾塊毛巾佢。我係咪可以行過啊？你做 MC。嚇！咁我哋大家依家主持呢個儀式，就係容家豪嘅葬禮，大家睇到啦。因為容家豪嘅遺體，大家睇到佢死得好撚安詳。大家望下佢身旁嘅生前嘅好友。你隻手有冇沙？回避有沙嚟。獨鼠嘅迴避啊，唔該。你咪有啊？你咪用緊嘅咩？笑嚟啊！一定係笑喪啊！死啊！10幾秒咋？